呢個私人升降機大堂咧，佢就有個衣櫃嘅。咁貨你咧可以訪客嚟到嘅時候，可以擺低啲大褸啊、袋啊之類嘅嘢啦。咁閂翻呢個私人升降機大堂嘅衣櫃，咁就見到有個大門口啦。咁都係獨立一梯一伙嘅 lift。咁有一個四方形嘅廳啦，7米乘7米嘅方形大廳，景觀開揚嘅。咁見到一個 ICC 啦、朗豪坊啦咁樣嘅。咁我哋出去露台睇睇，露台都係闊7米，同廳一樣嘅。咁呢個西斜嘅，少少望返有正南嘅維港景啦，係望到海嘅。咁樓下就係佢嘅私人公眾嘅花園啦，你見到有池景嘅。好，而家一個5座嘅 A 室係供公眾參觀嘅。咁佢有自己一個嘅茶水間啦，有呢個10C度嘅酒櫃啦，亦都有一個秋季式嘅雪櫃嘅。咁咖啡機啦，名牌子嘅咖啡機啦，同埋一個焗爐嘅。咁基本上啊，茶水間都夠你應付早餐嗰啲嘅工序啦。咁佢呢個茶水間一個隔離咧，就有一個緊廚嘅，咁就可以幫你明火煮食啦。咁牌子都係一個名牌子啦。係啦，佢面板啊都要同你講講，佢面板都有自己一個 logo 嘅，即係唔係純粹係街邊貨嚟嘅。即係每個有牌子都係名牌嘢嚟嘅，咁所以佢呢套櫥櫃啊都係名牌啲靚嘢啦。咁有10C度雪櫃，咁上網查翻咧，呢個型號都非常之貴嘅，都係一個6位數字嘅雪櫃啦。10C度嘅雪櫃，全新未用過。好，咁樣收唔頭啦。咁設一個有明窗嘅工人房啦，廁所都係明廁嘅，工人房啊、雜物房呢個都係 OK 嘅。咁呢個大掣啦，咁你見到啊，佢係一個開積咧，係一個飛機積嚟嘅。呢邊2間房，而佢嘅右手邊都有2間房嘅。咁細少少可以當書房啦，亦可以當小朋友房啦。呢個就係洗手間啦、客廁啦、主人套房。依家係細嘅主人套房，有套廁啦、浴缸啦。好，個景觀落昂船洲大橋亦望到 ICC 嘅，遠望到。好，行完大門望過嚟嘅右手邊，我哋去埋左手邊左翼去望望啦。佢都有一間書房同埋一間較為大啲嘅主人套房啦。書房劃作小朋友房，冷氣機。咁呢邊咧就冇客廁嘅，咁所以相對地咧，佢工人房都會大啲，亦都有一個衣帽間啦。或者係一個可以擺書枱作為一個簡單嘅工作區域啦，寢室嘅區啦。咁佢大嘅主人套房係講緊用一個雙門嘅浴室設計，雙門嘅套廁設計啦，非常之有氣派嘅。咁雙洗手盆啦，咁阿爸阿媽就唔會爭呢個洗手盆用啦，我係一邊化妝，先生就可以喺度梳洗啦。咁廁所
同埋浴缸係分隔㗎啦，兩邊都有獨立嘅窗，係一個好靚嘅名廁。咁可以三邊落床啦，亦都有一個小嘅露台啦。呢個係大嘅主人套房，望翻出去咧就係一個正南維港景啦。係啦，今日藍天白好天，咁樣係啦，有個醫保間啦，好非常之唔錯嘅，非常之靚啊！有興趣就嚟揾我睇睇啦，呢個單位，呢個係5座嘅 B 室高層。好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